我哋普城杀咗三个人。 我要保城保卫团团长嘅身份，俾呢个无名氏死刑。佢系当今曹英将军嘅公子曹少帅。如果佢死咗，你哋成个城嘅人都要陪葬。火人，有强权冇公理。 如果俾你再拣一次，你嘅选择会唔会系一样？凭良心嘅啫。哼，靓仔。